咦 OK 喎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哇，小編嚟啦。Hello， 大家好。係啊，今日係小編死咗啦，跟住我係幫佢代替佢直播嘅，冇錯。咁今日就冇乜嘢做嘅，因為我冇咩準備啦。跟住係啊，早晨啊，你好啊。跟住就係小編就我冇乜準備啦，跟住我就代替佢直播咗啦。咁大家有咩感情想分享下，或者係想問問題都可以嘅，勁好笑。歡迎大家入嚟個 live 嗰度講下嘢。我好緊張，勁好笑。Hello， 哇，你好衰啊，小編，衰到咧。可唔可以 at 你啊？我可以 block 咗你啊。我可以邀請你。哇，已經冇人睇啦，搞到個 live，哇，好犀利啊！大鑊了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勁好笑。有冇要想入個live 嗰度講下嘢？因為我係小編嘅 friend， 係冇錯。我唔係小編本人，我係小編個 friend， 冇錯。哇，少咗，你入嚟支持我啊，太好啦！我係大嗌少咗，因為入嚟同我講下嘢，好 cam 啊！少咗入唔入嚟啊？同我講下嘢。雖然我是已經係成日講嘢，冇錯，係我個人係好奇怪。小編本人係男仔嚟嘅，但係咧，我係小編個 friend， 係小編本人係男仔嚟嘅。哇，你好啊，你叫咩啊？我唔記得你叫咩。Strawberry 係 Strawberry， 我記得你嘅。你好啊，大家好。有冇人想入嚟同我講下嘢？好鉗，因為我自己一個。哇，23你好啊，我記得你啊。Oops， 係小編本人係男仔嚟嘅，多謝大家。我唔知傾咩啊，你可以講下你嘅感情經歷啊，或者係做下自我介紹啊，可以想識下啲咩 friend 啊嗰啲。係啊，歡迎大家入嚟。唉，歡迎大家入嚟講下嘢，識下人。我咪 at 咗你咯，你平時喺度講得夠多嘢啦，仲唔夠啊？Hello 大家，係 Hello，歡迎大家入嚟。哇，你因咗鬧你啊，你有小編。係咪冇人入嚟？係冇人入嚟啊！哇，Andy Ho， 係冇錯，唔係起碼有人先啦，起碼有人入嚟先啦，係咪啊？起碼唔係全部都係 D C 咯。未啊，我未食 lunch 啊。OK 啊嘛，都冇人上嚟同我講下嘢。你係咪坐緊監咩？仲問我嘢？去死！原本有小編喺 comment 區嘅，
你又開 cam 啊，開你個 cam 啊，笨。啊，唔好意思。哦，原本有小編佢上緊堂啊，冇錯。跟住我攞咗佢個 account 嚟玩，冇錯。我會 block 晒你哋嘅。人傾就得，即係咩啊？有冇人想入嚟啊？要人去死啊！要你啫嘛，叫你啫，Andy Ho。我哋 friend 嚟㗎，平時唔會咁㗎，我哋 friend 嚟㗎。我同 Andy Ho 好熟㗎，所以先會咁樣㗎。我平時唔會咁啊，大家放心。平時唔會咁㗎，係啊，放心啦，放心啦。有人入嚟啦，有冇人想入嚟同我講下嘢啊？冇錯，即係可以問下問題啊，或者係講下自己想識咩 friend 啊，或者係誒我 at 咗你啦，唉真係冇啊，我同佢都好熟噶，佢係小編，係姓女嗰個咧，姓女嗰個係小編嚟嘅，你夠係啦，入嚟噶，我咪叫咗你入嚟咯，我有撳掣噶，哦講小編嘅感情經歷，係男嗰個小編啊嘛，係男嘅小編都係 A 零嘅，係啊。你啫嘛，你搞搞震，你入嚟搞搞震，我都係 A 零噶，佢話你 unable to join 啊，小編，冇啊，呢個女小編都係 A 零嘅，我係女小編，好好，我都係小編嘅，多謝大家。點解想開 account 㗎？咩都攞晒嚟講係咪？係啊係啊，我係黐線嘅，係，咁你快啲走啦你。點解想開 account？我冇開 account，呢個 account 係我攞人嘅 account 嚟玩嘅，係啊。你要唔要上嚟講嘢啊？呢個 account 其實係姓女嗰個。Hello Strawberry，你唔好淨係打 hi 啦，你要唔要入嚟講下嘢啊？你係 Strawberry 啊？係啊，我知啊。你咪上嚟講下嘢。我見到你 send 咗幅相係茶餐廳食緊沙爹牛麵，係咪沙麵定公仔麵？我唔知啊。見到你食緊嘢，我好衰啊！我幾多歲？不方便透露，多謝大家。我十，我72歲，72。哎呀，我越嚟越少人啦，整 round 晒呢個 account。我原本冇諗住咁樣直播，我原本諗住起碼會有人入嚟同我講下嘢。係啊，你好好人，係啊，你啲煩嘢。如果唔係以後唔開啊，跟住一定會有人話你唔好開咁樣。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入嚟。喂，搵下人入嚟同我講下嘢啊，唔該。知我知，都係平時有我個 account 入嚟。咦，多咗人，Hello，Hello，大家。歡迎大家入嚟join 下個 call，講下嘢啦，分享下自我介紹啦，跟住講下想識啲咩人啦。係啊，係啊，OK。我 at 咗啦，BB，我 at 咗你啦，BB，使唔使食翻啖啊？都話咗 unable to join。我第一日直播就今日，大家冇得對我啦。
DC 得 Andy 好，想食阿 Man，誒咩？咦？想食下咩人？係啊，想食下咩人啊？想食啲係咪有人想食我？冇啊，唉，OK 喎，係啊係啊係啊，我需要有啲人上嚟同我講下嘢，哈哈，咦，Jacob，Hello Jacob，係，哇，啲人走晒，我就嚟死啊！喂卡啦，大家入嚟同我講下嘢啦，睇下先。at 咗，係啊，唔知講咩好，佢哋講嘢，self intro，開 屌你 cam，老母啊！咁撚快爆撚晒啲嘢出嚟嘅，你好惡啊！偷撚翻你個 account，屌！喂，又唔好咁啦，一個啫嘛，喂，又唔好咁啦，唉，就係呢個喂，柒頭偷唔好咁，撚咗個 account 啊！仆街！各喂，又唔位好咁，各位觀眾，你一啖啊，趕你走啊，冇啊！我走收翻 account 字密碼，屌！唔好咁啦，唔好咁啦，食翻你一啖咯，唔好咁啦，係啊，可以食佢，我可以俾啲女你食，例如係下面嗰個啦，我下面嗰個可以食，搞唔掂喎！你真係，你點真係唔識搞直解？播，我已經講緊嘢噶啦喎，好冇啊？完全帶動唔到呢啲話題喎，大佬！俾啲好似之前咁玩啲咩2選1嗰啲啊，屌！咁你俾要學識啲問題我主持。至得噶，我而你俾家嚴重啲問題懷疑應該要革職呢位全新小編啊！我，冇啊，唔要好咁革職呢位小啦，編。唔好咁啦，唔好咁啦，我問是吧？哇，搞唔掂喎，好撚狗劇喎，你都打情罵俏，屌你老母條撚樣仲細撚過我3年㗎！你收聲啦！我想講咧，呢個人其實同我阿妹係同一年，但係我阿妹係正常過佢超級多。呢個你收人係已經進聲！入咗呢個另外一個階段嘅癲，我想講。你另一半係黐自己黐身多少少啊？定係有翻多啲個人空間？即係可能淨係好少講嘢，但係都知對方嘅存在。喂，聽唔到我好似我講多次荃灣㗎，啦。我住荃灣㗎，我住荃灣㗎，係獨立多少少。一係黐人，二係獨立。喂，都好強啦！你咁樣問係咪啊？我72歲啊，冇啊，我冇興趣識人，多謝大家。哇，陰公得我個福啫，笑死我！你唔好笑我啦，講嘢你知唔知啊？三係冇女朋友，你唔信任，今日唔信，4日4-1。我覺得你呢個人係就係愚人節表白嘅時候我先會信，可能你其他日子表白我反而會唔信添。你已經平時係癲撚慣咗，當你愚人節表白嘅時候就好似認真咁啊屌！真係㗎？係啊，我覺得你係會似喺愚人節表白，然之後係認真。正常咁樣正常日子表白其實應該一定係撚鳩我哋嘅，大家小心啲呢個人啊！哎呀，唔好咁啦。嗰個我係我自己 account post 嗰個咧或者又醜又肥嗰個女仔係啊，大家可以識，講幾多好啦，又知唔知幾好啊。總之揾咗個又醜又肥嗰個就係我啊，即係我一個會咁講嘅啫，放心啦。哇，搞唔掂啊！退出一波先屌，好撚悶啊！我要拜瞓啊，拜。好撚悶啊！你直播。我會隨機抽人上嚟同我講嘢。OK，咩叫唔係啊？幾靚啊！你都冇我張相，點解咁嚟？有見過我個樣咩？應該冇。黐線，點咁噏？
而家 call 緊人上面，冇錯。喂，唔好咁啦，我 OK。哦，有人啊，有人，邊個？喂，你好啊，有咩想講啊？冇啊，喂，係女仔啊，我好似仲強先，唔知啊，傾咩？傾下你自己嘅 introduction 啊，講下自己嘅自我介紹啦，跟住咧就係想識啲咩 friend 啊，咁樣係。哇，好心累啊！我終於明白咗小編嘅痛苦。點解要加你？因為係啊，係好奇，因為冇人入嚟。我走啊！我想走啊！入親路啊！唔緊要啦，咁而家你知道咗我會 at 你，咁你就入嚟啦。好攰啊！真係走啊！真係好攰啊！走多幾個我都走啊！再係咁樣，唉，冇嘢做咩？冇啊，因為我係10分鐘之前先同小編講，跟住佢就即刻俾咗 account 我。我想傾啲咩？都可以嘅，即係傾下，都話咗傾下自己想識咩 friend，跟住講下自我介紹，講下有咩講下有咩興趣啊，仲強咯，即係之前個男嗰個時啊，自我介紹一下，係啊，係可以啊，我係72歲，跟住我平時好似嗰啲咧中學面試咧嗰啲啲見工嗰啲嘢係啊，中學面試咁樣，自我介紹下，唉，冇啊，大家好，好攰啊，好強啊，好想搵窿卷，係我72歲啊。中意點嘅男仔，中意我中意嘅男仔，唔係我講嘅，我講下笑咗先，正正常常咯，唔好唔好，我要 respect 係，我可以啊，我可以 at 你啊，你有冇收到啊？阿 Jacob，哦，另外一位師兄要唔要可以做，可以咁樣做，係啊，你可以講嘢，Jacob，哦，我就係想講一講我啲戇鳩嘅感情經歷。可以啊，唔係，by the way，我係初中啦，你當我初中，係你中意即啊，係你知嘅，好咯，我同你講過嘢嘅，唔認得我，梗係唔認得你啦。哇，喂，你收聲，你老母。反正我就係想講下啲戇鳩感情經歷㗎，即係咧A1，其實我係A2嘅，到而家 A1 就冇咩好講嘅，我覺得 A1 就係嗰種 puppy love 啊，就乜柒都冇做過嗰種啦。之後第二次咧就係我即係上年嗰啲咩戇鳩聖誕聯歡會咁之類啊。之後咧，即係嗰陣時我就係中意咗一個女仔好耐嘅，但係即係我身邊咧就有一個 bro 啊，有一個 bro 啊嘛。之後咧，佢大概係9月I mean 上年9月開始啦。之後就係話咩自己好多咩感情經歷咁之類啦。
好多感情經歷啊。之後咧就教我點樣溝女啊。之後其實溝女嘅時候咧，我都覺得有少少唔妥嘅。但係咧就即係佢話咩，佢自己好多感情經歷啊嘛，屌！之後我就跟佢做晒啦，我跟佢做晒啦。之後咧去到聖誕聯歡會嗰日咧，我就同嗰個即係按足嗰位師兄嘅指示，就同嗰個女仔表白啦。之後表白完咧就係衰咗嘅，但係衰咗唔係最傷心嘅點啦。I mean 衰咗唔係最傷心嘅點啦，就係最傷心嘅點就係我嗰個 bro 同咗我中意嗰條女喺咗埋一齊，我唔知點解，黐線。哇！信息量爆炸。咁佢哋而家仲係喺埋一齊緊，咁你有咩感受？仲係健在啊！仲係健在。是啊，好撚想喊咯，但係冇咩感受其實。我冇咩感受。咁祝你好運咯，只能咁算。即係你起埋唔到一齊，證明就唔係正確嘅緣分咯。咁你唔值得你去有任何嘅 bad feelings，我覺得。即係喺我嘅觀點就係，只要兩個人唔係互相中意，唔係真係有即係喺埋一齊，唔係真係嗰啲係咯，咁就唔需要為咗啲咁嘅人去唔開心，去留戀佢哋咯。我係咁樣咯。祝你都希望會係咯，希望你會有個即係啱你嘅另一半咯。繼續都多謝你活躍下我嘅氣氛。算啦，我告辭啊，我想喊啦已經，拜拜。好啦，拜拜。小心，保重。我已經5日，你咪 A0咯，你俾咁多意見，你之前都 A0啦，你又俾咁鬼多意見，咦我，好攰啊，我要走啊，想走啊，呢日我都唔知做緊咩啊。哇，好靚仔啊，好靚仔啊，你想搞我啊屌！好靚仔啊，哇！我肚餓，佢特登還你，我覺得係咯。你識俾意見咩？你死啦！小咗你入唔入嚟啊？我 at 下小咗先。小咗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？我信息諗出啊，好肚餓。小咗入嚟啊！小咗唔接受我嘅原發。有咗靚仔，笑乜嘢啊？笑人哋棘咗。喂，小咗，如果你出樣嘅話，我就俾你開一次直播啊！即刻一堆人湧入嚟啊！小咗果然係邊咁多人啊？不過同時邊咁多人。我點樣踢啊？我可以貼走佢，我可以 remove 嘅。remove 咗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哋少少棘。即刻有人入啊！你都走埋啊，小編你走唔走啊？小咗走咗，so sad。要係入多次嚟，好靚仔啊！好攰啊！我個聲就係沙啦。哇！你收聲。咦？可以啊，小咗。點解要影自己隻腳？你好 charm 啊，隻腳。大佬啊，上緊堂嗰間。上緊堂咁又入嚟，師兄上堂入嚟真係。Tours。
跳咗上堂入嚟，多謝你啊，好兄弟。Thanks bro，我唔可以叫你 bro。啊，你答我點解我唔可以叫你 bro？我教呢個咩啊？聽唔到？你聽唔聽到啊？我教呢個唔可以 wave，我 wave 啊？我哋教乜嘢啊？我嚟你間學校搞嚟啊！我嚟你間學校搞嚟啊！我喺你學校附近嘅咋？我啦，誒，唔係我可以接你放學喎，唔係你嗰邊。喺度，即係我喺隻電因為即係最大聲。你講乜嘢啊？完全聽唔到。而家係同緊啲friend 講緊嘢，傾緊偈。我都唔知傾緊嘢。我就係知道而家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喂，少咗你走一走先啊， OK 啊，因為完全聽唔到你講嘢，唔好意思。想死啊！哇，Samuel，屎忽油，你入唔入啊？你好啊，我黐線。好啊，你好啊，呢個女仔嚟㗎。哦，可以啊，可以啊，你好啊，15歲。你好啊，我居然72歲啊！想搵一個大過我嘅男朋友，但係我唔識點搵。你隔離嗰個16歲啊，有冇興趣啊？應該都可以嘅，但係我想要大過我少少嗰啲咯。佢16歲喎，你15歲。我想搵一個大概17到18歲咯。我唔多想 follow 你，你 ID 係咩啊？我 ID 唔知 account follow 你先啦，就 follow account 呢個咯。唔係啊，我有自己 account 嘅。呢個我自己 account follow 你先。我中意呢種。有冇17至18歲嘅？屎忽又唔好嘈。有17，我哋呢度得16歲啊，最多。太壞，唔係我中意呢種 type。我記到你哋個多晒好多17、18歲嘅喎，好似都有。17、18，我哋你可以問下你個小編，應該會有㗎。你自己忍唔住笑。喂，唔得，我好中意你啊！同埋I mean 即係你活躍氣氛好好笑，as a friend。所以有冇啊？我真係想搵。我想搵返啲有腹肌嘅。唔講嘢，跟住咁樣聲我嘅聲經過住你。我同你要一個啊，呢個啊，嗰個。邊個？我搵下先。喂喂，小大 IG 係咩啊？喂，小片，小大 IG 係咩啊？我好似佢轉咗名㗎。喂，你冇 at 佢 IG 有冇搞錯啊？哎呀，佢 IG 係咩？超啊，係啊，小編嗰個啊，係，你睇下啦，佢係佢今年18歲啦，跟住係有腹肌嘅，識日文嘅，做緊 gym 嘅而家，係啊係。會唔會係渣男嚟㗎？我驚渣男㗎喎。佢心情專一㗎，佢 A1嘅咋，佢仲係處男嚟嘅。A1處男係咪真㗎？係啊，處男嚟嘅。可以啊，可以。就係你哋平台嘅問題。乜嘢話？你哋平台要負責㗎嘛？
等陣先，我諗到錯。冇啊，佢係正常人嚟啊，佢好好人嘅。我哋成個 group 都想溝佢啊，你快去揾佢。我想問下小飛係咪真㗎呢個？問你啊，小編。問你啊，Jacob。阿老先生。小飛係新嚟嘅，我驚唔掂喎。唔係啊，我對佢哋好熟悉㗎，你放心啦。我對全部都好熟悉㗎，對呢班人仔。點解要用友仔嚟到表達呢班人呢？我黐線，我聽到有人嗌我把聲，嗌我個名，黐 group 人嚟啊，其實有乜水啊？你係咪叫你個名啊？你係咪喺 DC 幻 group 覺㗎？啊？係啊，你係咪 DC group 㗎？我唔係啊，我新嚟㗎。唔似，唔信。你乜水？睇下先。撞鬼！冇啊，我對佢哋個 group 啲人好熟悉㗎，我唔係新嚟啊，我嚟咗成幾個月咋，你放心啦。幾個月？係啊。我係好少上直播，不過咧我好少上直播，但係我係平時都會喺日直播咯，即係我都會喺直播嗰度玩。係咪唔好問啊？又我答下大家，我係一個處女，我唔係男嘅。你把聲好好聽，你係咪 les 㗎？你考慮咗下 les？個打算就冇啦。喂，屎忽由你入嚟啊！你你講打和啊？點解要咁咧？梗係要我講打和咧？係喎，如果除咗小大，仲冇其他男仔可以俾我揀？唔講嘢。我老細咩？唔講嘢嘅。我問你有燒過啊？我走咗啊！咦，唔係我喺度，但係點解我個嘢見唔到？我好想死啊，好攰啊！咁我係咪走啊？